大家好，係。今日我哋嘅主題係舞動治療啊，唔係喎，你叫我講全名喎，全名係舞蹈動作治療，係啦。咁我哋仲有一個主題嘅，個主題就叫做自閉症兒童與世界接軌，係咪？所以我哋今日咧請咗一個特別嘉賓嚟，或者你自己介紹下自己先啦。Hello， 我叫 Alex 許德成啦。咁我本身係一個註冊社工，做咗16年啦。咁而家亦都喺中學裏邊做駐校社工嘅。咁喺2011年開始咧，我就讀咗一個叫做舞蹈動作治療。另外喺2013年咧，就喺香港大學表達藝術治療碩士裏邊咧進修緊呢一科表達藝術治療嘅課程咁樣。咁現在咧係啦，咁我係阿葵嘅同學啦。咁現在我就好多時間咧，都用緊唔同嘅藝術方式去幫一啲有需要嘅人去做一啲心理治療啦、減壓啦咁樣咯。咁咧，我哋先嚟講下啲少少悶嘅嘢，就係 concept 啦。嗰啲唔悶嘅，嗰啲先好精彩。佢有方法令到我哋唔悶嘅。好啦，咁我哋交俾 Alex。唔係話即係我想知咧先，其實係乜嘢係舞蹈治療先？OK 啦，舞蹈動作治療咧，其實都係講緊一種心理治療嚟嘅。不過有時我哋平時講緊心理治療，可能係揾緊一啲心理學家、社工啊，係用一啲説話上面咧去做一啲心理輔導啊、心理治療咁樣。咁舞蹈動作治療咧，顧名思義就用舞動，係 OK， 係用動作喐嘅，係啦，用身體呢個我叫工具先，作為一個媒介咧，去俾佢表達自己啦，處理一啲壓抑嘅情緒啦，同埋喺呢個表達嘅過程裏邊認識自己，而且咧就揾翻一啲身心靈嘅整合咁樣嘅，都好闊啊，都係㗎嚇。咁有個特別嘅地方就係我會咁講啦，即係我哋平時好慣講嘢，係咪？咁但係咧就好多時候我哋唔會留意自己原來身體與生俱來就有啲表達能力嘅。咁阿婆頭先講啦，我哋俾你哋體驗下啊嘛，係咪？我簡單地試下，好簡單。我哋平時唔係呢個 setting 嘅，呢個 setting 完全係為咗你而設嘅。非常好，因為我都需要一啲空間咁樣啦。咁頭先講人與生俱來咧，就有一啲唔係用説話開始去表達自己，即係 BB 都係喊啦，硬手硬腳啦，呢啲係一出世就已經有嘅。咁我哋一大人啦，其實都有一啲咁樣嘅身體語言。大人就指手指腳㗎。冇錯啦。嗱，我哋簡單啲先嗱，譬如我揾 Louis 嚟示範好冇？我俾個題目你然後俾反應，OK？ 如果你好凍嘅時候，唔俾你講。你見到佢會少少攬住自己啦，震啦，甚至有聲音啦。好 OK。如果你好雀躍、好興奮咧，你身體會點樣表達咧？雀躍興奮啊！係咪有力度嘅？想嗌喎，其實可以嗌嘅，係啦，好似見到人入波咁樣，好興奮咁樣，係咪？所有身體動作已經表達咗佢嗰種開心興奮啦。又或者好肚餓咧 ？OK。我以為你急。我諗我唔出呢個題，我唔出呢個題目。我唔可以即時估啊嘛。我諗佢做得到㗎。你見到佢就係力就輕力啲啦，揞住個肚啦，係咪？即係前頭痛。肚痛又唔同啊！你試下肚痛。好痛。見唔見啊？用多少少嚟面部表情咧，都會揦得緊啲嘅。咁啊，最後一個，如果你好失落、好唔開心，你會點樣嘅動作咧？係咪向前彎啦？腰唔會挺直啦？墮晒咁。係啦，表情就比較單一啦、麻木啲咁樣啦。嗱，你 hold 住先，呢個咧就係 Louis 而家嘅一個唔開心嘅狀態，一啲身體表達。咁啊，阿婆想邀請你。當你見到一個人佢唔開心，如果我唔俾你講嘢，你用乜嘢身體動作去表達對佢嘅支持咧？OK 嗱，你睇到 hold 住先 ，hold 住係啦。你睇到阿婆咧會向前迎接，然後向前傾啦，然後雙手好想打開。我估計啦，可能想攬下佢啦，拍下佢係咪？係啦。咁而 Louis 咧，亦都好自然地咧，身體傾向阿婆嗰邊，表示一種咧接受
Aqua 呢個邀請係嘛？咁啊，你完全冇講過嘢喎。嗱 ，hold 住。假設 Louis 唔想接受 Aqua 呢個邀請，Louis 你會點樣 ？OK， 人會離開咗 Aqua 啦，望去另一邊啦，咁樣係嘛？咁啊，然後 Aqua 你嘅面部表情就扁嘴啦，可能係有啲唔開心咁樣，因為被拒絕咁，係嘛？好，去到呢度先，你還原先。好會假，我唔想攬你。我其實第一下就想講嗱，啱啱講緊嘅啫，其實身體就係一種非語言嘅溝通方法，令到咧我哋自己可以唔需要講嘢咧，其實已經表達咗你嘅感受啦，你肚餓、肚痛嘅身體需要啦。Aqua 亦都可以用身體去表達對你嘅關心，而你身體亦都好自然地表達你中意唔中意，係嘛？有冇一樣嘢留意到咧？就係頭先 Aqua 話：我好假啊，我唔係好想攬你嘅咁樣。咁但係當我頭先我入戲㗎，我冇呢個真。你好想俾我攬，係你好想俾但係要留意喎，即係當我頭先一出題目俾Aqua 嘅時候，其實佢係二話不説就諗咗要向你嗰邊攬。所以咧，我哋就會留意究竟你嘅説話係假定係身體動作係假。冇錯啦，而我哋舞蹈動作治療咧，就係相信呢一個身體係好坦白嘅。佢第一個反應就係想向你度咧，我哋就信嗰一部分。當然佢講嘅説話有矛盾啦，咁可能我哋會問下點解你咁講又咁做咧咁樣？咁可能喺一個咁樣嘅喺舞蹈動作治療裏邊會配合呢啲心理學啦。我哋觀察佢身體動作啦，然後可能有時有啲工具啦咁樣，去幫人去表達自己、認識自己。嗰個舞蹈動作就唔單止淨係好似我哋話我初初以為就係即係跳舞啊咁嗰啲，然後就唔單止跳舞啦，即係一般我哋日常其實身體所有動作啊、神態，即係甚至表情可能都會包括埋嘅喎。body language 咯，冇錯，身體語言咯。咁所以唔一定跳舞嘅，因為跳舞係一個開始，即係起源於跳舞開始嘅。咁有時我哋所以而家通常叫做舞蹈動作治療，即係有時簡單到咁樣喐下手指，可能對睇到啦。即係一啲好少嘅動作，其實已經有一個含義裏邊咯。咁其實我有加插翻佢，因為我哋同學嚟㗎嘛。係。咁我哋表達藝術治療喺度嚇笑，都係non-verbal 㗎嘛，即係都非語言。其實有一樣我就覺得好中意嘅就係咁解咯，就係頭先嗰啲示範咧，其實有時人嘅言語啦，甚至乎如果佢係演員或者佢係一個講大話比較有經驗嘅人，你都可能會俾佢呢啲嘢掩飾到。但係如果你用呢個舞蹈動作治療嘅話，你係一個資深嘅治療師啊，又觀察得人多啊，可能喺中間又會見到好多玄機，咁又可以少咗受到呢啲言語嘅影響，而能夠令到大家可以溝通到同埋明白到嗰個受助人其實真係嗰個情況係點咧。不過嗰啲都深層啊，因為我哋平時做即係輔導有啲其實我哋亞洲人都比較動作都比較拘謹，有陣時我哋發覺。即係佢哋情緒有陣時難喺淨係靠講嘢出到嚟，咁但係我覺得即係正如頭先 Alex 講，我哋喐動本身可能有情緒去表達，佢反而係嗰個活動當中佢能夠即係釋放到啲情緒嘅。都係㗎，即係譬如喺我做一啲輔導裏邊，就係好留意個服務使用者佢啲身體小動作，係啦，即係佢講緊唔開心嘢，唔會喺度手舞足蹈㗎嘛。喺如果堂我哋嘅舞動治療裏面咧，導師就係放咗啲片咧，就係啲電視劇啊，同埋唔係話人哋用 FBI 會讀一啲咩動作身體語言去了解嗰個人俾嘅口供啊，同埋嗰個睇完啲片知道嗰個人犯罪係咪疑兇啊，其實係 work 㗎。你參考下先，參考咯。咁但係如果佢即係頭先話齋，佢本身係個演員咁啊，即係佢都掩飾到嘅喎。我諗動作一啲習慣，你可以話係學翻嚟嘅，但係一啲動作好跟隨佢嘅性格嘅，即係譬如有啲人本身天生就係大力，係啦，佢要學細力咧，其實佢真係要學先得。咁係，即係啲好溫柔㗎嘛。嗰啲演員冇事冇理由揾我哋咯，我知。唔係有啲人好溫柔嘅，你叫佢突然間要出拳，其實佢真係唔識用嗰個肌肉㗎嘛。又或者佢即係出慣力嘅，叫佢溫柔好難㗎。係啦。你主持呢個動作。呢個我都想分享，因為其實我自己
己都接受過舞動治療嘅小組同埋個人我都試過嘅。有一樣可以講，按你頭先講嗰樣嘢咧，你話啊佢會唔會扮啊或者點樣咧？如果你真係真心去接受一個治療嘅時候，而家我哋講緊真係喺治療室入邊啊嘛。頭先我哋講嗰啲話電影啊、FBI 啊嗰啲，其實係我哋搞下氣氛嘅啫。咁其實如果真實我哋自己同個受助人一齊做嘅時候，大家而真係攞個真心出嚟，而大家關係建立到一定程度，你已經不其然自然釋放咗你嘅真我，甚至乎，如果我哋再講深層啲啦，意識上你會扮，但係你潛意識係扮唔到嘅。係啊，其實去到嗰一個位，去到咁深入嘅時候咧，係連個受助人自己都唔知自己表達咗一啲入邊嘅嘢出嚟嘅。我可以去到咁樣講啦，係咪？呢個啱啱啱啊！呢個使用者嘅一個經驗啊！呢個屬唔屬於係佢嘅優勢嘅？其實係嘅嗱，因為其實譬如其他頭先我哋比較過言語上面嘅治療同舞動治療嘅分別啦，仲有其他藝術㗎嘛，即係譬如話劇啦、視覺藝術啦、音樂啦咁樣，係好多時嗰啲都要工具嘅。不過話劇好啲啦，又嚇舞動動作治療就真係好與生俱來嘅一啲身體反應嚇，同埋有時我哋都會用工具啦，或者可能藉助一啲音樂。去俾佢去舞動啦，咁嗰個過程其實佢都要有一個空間去俾自己去試下去探索去表達。咁有時就係甚至去到音樂又冇，道具都冇，你肯喐就得。係啦，咁甚至去到一啲好資深嘅我啲老師咧，直頭話試過做一啲臥床癱瘓嘅人啦。甚至叫做植物人咧，其實都可以做舞蹈動作治療。但係佢哋已經即係就咁瞓喺度，佢哋可能喐唔到，但係佢哋都可以做得到。係，因為可能我哋會借助音樂。有時播音樂唔同嘅節奏、大細聲、唔同嘅旋律，我哋就會觀察佢一啲身體好細微嘅反應。譬如可能佢昏迷咗，某一啲音樂佢嘅眼皮會喐嘅，令佢。嗰個眼皮嘅喐動啊、力度啊，其實已經反映到原來呢一類嘅音樂係會令佢有反應啦。但係有啲人就話呢個係咪音樂治療咧？咁可能有啲地方係重疊咗嘅。但係我哋會諗嗰個音樂係會帶動人嘅動作。呢個令我諗起好多，其實即係人係天生嗰個動作好投入嘅，因為譬如睇啲好細嘅小朋友咧，佢聽到啲音樂佢都不其然，即係佢一定唔係學過跳舞，佢就會已經喺度喐啊，喺度摁啊咁樣嘅咯喎。係啊。甚至乎我試過實習嘅時候咧，你都知啦，去一個嚴重視障學校嗰度咧，咁有啲小朋友係聾㗎嘛，咁你以為聾係咪唔用得音樂咧？唔係咯。其實咧，聾嘅你俾樂器佢玩，俾音樂佢聽咧，你以為佢係聽唔到聲音啦，但係其實我哋叫嗰個係咩？節拍同埋嗰個震動啊，其實佢哋係接收到，係有反應同埋有效嘅。我諗起海倫海納我一睇嗰個震動我哋係感受到咯，你以為佢聽唔到，但係佢係感覺到咯。好得意喎！係你跟我哋學下。唔係你跟佢學下，我都係一個實習，即係我同佢話將會乜嘢？我好入戲啊，自己係因為你都玩話劇㗎嘛。原來係咁樣，明咗。其實我都想你講多少少咧，因為其實我自己個人經驗就覺得其實即係藝術治療咁多範圍面啦，舞動治療咧，我覺得係特別啱一啲創傷治療嘅客人嘅，咁或者你都可以同觀眾講下。好啊，因為咧其實講緊好得意嘅，即係譬如我哋平時頭痛啦，你會知係個頭有事啦，胃痛啊會指個胃啦，咁我就會問啦，如果你唔開心，啲感覺喺身體邊部分嚟嘅？有冇？就咁問，本來係答唔出嘅，我接受咗一段時間之後，我開始答得出。真㗎？係，你會點答咧？我經驗就好多客人佢好多時個心啦，即係胸口啦、胸口呢啲啦，有陣時可能係個頭啦呢啲，係特別嗰啲感覺喺度。其實即係我哋都相信人嗰個身體唔同嘅部分都儲存咗一啲情緒感覺嘅，包括咗開喜怒哀樂嗰啲嘢啦。咁頭先 Alpha 講嗰種創傷經驗點嚟咧，就係其實有好多時遇過創傷嘅人咧，佢未必記得好仔細成件事，但係個感覺就會好強烈，可能會記一世嘅。咁但係呢種感覺
一路累積喺身體冇被處理，或者冇被去面對、接受、理解咧，一路困住入邊，其實佢身體就會慢慢有反應。即係點解咁多人有所謂嘅都市病？醫嚟醫去醫唔到，精神病都好。係點解咧？就係嗰種情緒未被整理。我哋叫呢啲叫 psychosomatic 心因症。係啦。咁既然係咁，嗰個情緒既然儲咗喺身體唔知邊部分嘅時候，透過翻身體將嗰種情緒表達出嚟。甚至我好似頭先講啦，即係身體動作有啲習性㗎嘛，我哋每日都。可能作為一個治療師就觀察咗佢呢一啲動作嘅習性咧，可能會建議去做一啲稍為相反嘅動作。點解咧？就好似講緊即係黑白之間嗰個中間位。我哋好多時面對問題轉頭個尖係因為走晒黑嗰邊。但係你同時間會知道咩叫白嗰邊。咁但係人係好難兩個極端咁樣走去另一邊去對面㗎嘛。咁所以我哋就係俾嗰個動作庫咯，我哋叫做點樣令到佢慢慢由黑轉到去白咧？動作可能佢不嬲都好細力嘅，可能好柔弱嘅。點樣慢慢訓練到佢去識得用大力咧？我個目的咧就唔係想佢你由細力變咗好強啦，反而個理念就係想佢由細力同大力之間有多啲選擇。咁但係初期都要好有意識咁去做先得嘅喎。即係其實有冇意識真係好難講，係嘛？佢係因為習慣啊嘛。嗱，譬如好似假設佢每次都舉左手咁樣，你叫佢依家舉右手嘅時候，可能佢唔係要，可能第一嘢就可能舉咗左手嘅咯喎。係啊，嗰個就係最自然嘅佢咯。咁嗰個所以我一開始就唔會叫佢咁你而家舉右手啦。反而可能舉完左手，跟住又一齊舉兩隻手。係啦，慢慢就試下用多啲右手咁樣，然後中意嘅話，你兩邊都可以用。係啦，有啲係啦。冇錯。呢啲就係佢哋學習裡面嘅一啲好重要嘅 technique，係唔能夠一堂講晒俾你聽嘅。即係呢啲有少少行為治療嗰個咁嘅approach 啦。我又唔認為係行為治療，行為治療係講緊你要由 A 動作可能變做 B 嘅習慣咁樣多啲啦。我覺得。唔係，我意思即係佢中間都有要鋪排。有個過程。係啦。但係我哋相信就係佢原本，好似我頭先個例子咁樣，佢原本就係一個好輕力、好細力嘅人，呢個就係佢本質嚟嘅。係啦。不過人經常喺咁輕力嘅狀況去生活啊，面對問題啊，處理生活嘅細節咧。其實佢咪好有限制。既然佢多咗另一邊嘅力度控制嘅話，佢咪可以喺唔同情況選擇用唔同嘅力，或者唔同嘅生活習慣動作去面對佢問題。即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精神。冇錯啦。同埋有一樣嘢好得意嘅，即係唔係淨係舞動治療嘅藝術治療上面都有類似嘅 concept，就係我哋話身心靈啊嘛，好似我呢個節目咁。如果當佢呢啲行為動作改變咧，其實連帶慢慢個心靈係會喺不自覺之中改變嘅。即係例如我哋嘗試用一啲簡單啲例子令觀眾明白。譬如好似我學畫畫嗰陣時候，有啲人咧係習慣畫一啲嘢一定只可以仔細，佢唔可以 free flow 嘅，佢咩都要啄到好實，一定要一模一樣，一點一滴。咁嗰啲人嘅性格咧，通常就係執着啲啦，揸得緊啲啦。但係有啲人咧就話：我唔中意規範嘅，我中意 free 好自由創作，我用手搭顏色嘅。咁嗰啲人嘅性格自然通常啦，唔係100%啦，佢個人都係 free flow 啲嘅。咁如果喺某啲程度上覺得去得太盡，你嘅黑同白，我覺得都影響咗我生活同埋我思想喎。你可唔可以嘗試調教少少啊？即係唔係叫你變成另一個即係畫家嘅作風，而係你嘗試太框線嘅人，我哋老師都會叫佢，你可唔可以嘗試放鬆你自己，做一啲唔好預先設計嘅構圖啊？咁嗰個人如果慢慢咁樣，淨係喺畫上面咁樣改變，佢人咧連帶做嘢都會 flexible 咗。呢個係我唔講學藝術治療之前學畫畫都有嘅一啲經驗嚟。框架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成日講點解藝術會有特別一個好 powerful 嘅嘢，就係好不其然幫我哋改變咗一個人，令佢 flexible 啲，或者去做一啲佢覺得可以發展嘅空間，而唔係純粹用個口話，喂，你做人唔應該咁緊咁樣，咁講嘢好似嚟得唔舒服啦，同埋未必有用咯。同埋我諗你講緊嗰種，譬如一幅畫或者我哋睇到佢嘅動作咧，
係真係望得到，即係我哋相信話嗰個藝術作品啦，或者嗰個動作係好似一個第三者咁，俾個服務使用者去睇到外在的自己。咁佢咁樣睇自己咧，就好過真係照住塊鏡咁望自己，好似好難面對咁樣。有距離地，即係我哋藝術治療就係想有距離地幫到嗰個人。其實即係我都覺得好有趣就係，因為以往咧可能都藝術治療我都聽得多，舞蹈動作治療即係我真係即係最近我即係識咗一下先知道。咁其實喺香港嗰個歷史發展佢耐唔耐或者幾耐咧？如果咁計香港第一個註冊認可嘅舞蹈動作治療師咧，就即係我哋老師啦，何天恒博士。佢應該我印象應該十零年前，即係香港佢第一個。係啦，但係而家我哋都係全香港都係得幾個啫喎，好似。係啊，你多你幾個？哦，我係表達藝術治療師，佢都係將會係表達藝術治療先，跟住做緊係咪啊？我都係。咗 paper 之後。係啦，舞蹈動作治療呢個。但係有分別嘅咩？即係嗰個係會唔會再單一抽出嚟嘅？係，因為呢個叫做一個單一嘅藝術媒介嘅其中一範咁樣咯。咁但表達藝術就樣樣都有。咁而家呢個範疇喺香港嗰個發展或者趨勢係點樣？其實開始多咗人學嘅，有啲朋友係去英國啦、美國啦、澳洲啦、德國啦，甚至即係大陸啦，開始去學。咁即係嗰啲學就翻嚟做呢個舞蹈動作治療師。係啦。咁喺香港，如果你睇翻我哋香港有個舞蹈治療協會咁樣啦，其實即係喺名單上面其實得3個。咁當然有啲可能即係未做會員啦，未註冊啦，或者係未回流翻嚟香港咁樣咯。咁 Alex 以你嘅了解咧，其實呢個舞蹈動作治療咧，香港而家嗰個即係普及嘅程度係點？我會講我哋努力耕耘中係啦。我哋就係想呢個節目之後大家揾你做。會唔會係啲譬如喺社福界嗰邊話，佢會做多少少？社福界有我哋有一啲即係治療師已經喺醫院入邊做啦。亦都有一啲係做緊一啲精神復康嘅病人啦。嗰啲同物理治療又唔同㗎啦。唔同嘅物理治療可能真係講緊生活功能嗰啲啦，係啊，但係我哋講緊借助身體去處理佢情感上啊、精神上嘅情況咯。其實你覺得點解咧？我哋有咁多範藝術治療裡面啦，頭先我哋講緊有單一啊，或者我哋表達藝術裡面有混合啊。點解舞動治療其實歷史都係一樣，大家都係10幾年，但係點解係特別少咧？得3個咧？我諗舞蹈動作治療呢個名咧，有某程度上令人有啲卻步，就係因為聽到以為要跳舞啊，因為畫畫你始終係張紙上邊好似易啲啦，音樂嘅你識就識，唔識就即係啲人覺得自己我唔識跳舞啊，咁點做治療啊？得唔得㗎？咁所以呢一個都係一個原因嚟嘅。咁所以我哋後期都盡量跟翻外國叫做舞蹈動作治療，希望佢知道動作啊，身體語言都代表。咁同埋甚至你話學呢一科嘅人點解都有呢個考慮嘅，即係學嘅人係咪識跳舞咧咁樣？但係基本上我哋訓練都要求我哋係要真係要識跳舞嘅，係啦，有一啲經驗，有啲基礎。所以識跳舞嚟即係真係譬如話唔係社交舞嗰啲啦，當然即係譬如話佢要學嗰啲現代舞啊，或者係 jazz 啊。係啊。通常都係啦，係咪啊？因為始祖係現代舞嚟嘅，咁所以譬如我自己本身係跳開 jazz 啊。學過現代舞啊 ，hip hop 我反而少啲，芭蕾舞我都學過，即係好技巧性嘅舞啊。好搶手啊！芭蕾舞男仔嚟講。咁我以前即係你喺個角度諗住搶手就係話你可以去學嘅，我支持你嘅。你咪想突破自己咁樣震動住就得。咁咧，今日我哋真係好開心揾到阿 Alex 上嚟，所以一陣間咧，我哋係會有啲現場示範嘅，係好少節目做過嘅現場示範，係咪啊？係，我哋暫時休息下。咁我哋休息下先啦。又
又翻嚟我哋嘅環節啦。咁咧今次咧嚟到好緊張嘅嘢，就係因為我哋觀眾通常都好中意睇呢個個案分享嘅。Alex，你想同我哋分享啲咩咧？今日我可以講下咧，就即係平時我工作嘅對象都幾多嘅，譬如有啲精神病康復者啦，一啲讀寫障礙小朋友啦，有精神情緒壓力困擾嘅人啦，吸毒嘅人士啦，自閉症啦，過度活躍症啦，老人家都有嘅，咁都經過好多嘅經驗咁樣啦。咁不如講翻你嘅專項啦，就正如我哋今日題目嘅講自閉症嘅。係啦，咁啊自閉症呢個小朋友嘅工作就好得意。其實我以前係冇諗過會做呢個 target 嘅。咁啊因緣際會，即係我自己工作嘅機構咧，就有一班有自閉症傾向嘅小朋友就參與咗一啲活動。咁我同事就話：好似唔同小組都有幾個咁樣，咁不如會唔會我可以用呢個舞動治療去幫下啲小朋友？咁我話好啦，咁咪試。咁啊每年都會有開幾組咁樣去幫呢班小朋友咁樣嚇。咁我開頭就做大個啲啦，即係可能80-90歲啦。慢慢咧就覺得咦好似越細個做好啲喎，就7、8、9歲啦。去到最後咧我就發覺原來即係自閉症小朋友佢係1至3歲期間咧，會已經可以被評估到佢係咪有自閉傾向。咁既然係咁，其實當你越早知，即係越早幫佢做介入咧，其實越幫到佢。咁所以而家係做啲3至到6歲嘅小朋友。一次過有幾多個啊？可以嚟？其實真係唔可以多嘅，即係本身我有同事或者有啲義工幫手咧，咁就可以5-6個咯。5-6個都好犀利㗎啦，好叻㗎啦。因為有人幫啫，即係可能有時一個睇2個咁樣嚇。因為其實佢哋嗰個專注力啊，佢哋個社交溝通其實都唔睬你㗎嘛。係啊，即係你又想佢學到社交，即係好簡單教你要望住我講嘢咁樣。咁你不能一個好多個，係咪啊？係2個都咁啦，而家係咪？2個都望咗鏡頭貪靚，從你到你咁樣。咁所以人數唔可以太多啦，係啊。咁呢幾年就主要即係有機會做呢啲自閉症嘅小朋友咁樣。或者觀眾咧，未必個個對自閉症有認識嘅，你都簡單講下。好啊。自閉症嘅人咧，通常有3個特徵嘅，即係一個就係佢表達能力嘅問題。即係可能佢用字好簡單啦，或者唔係好講到字去表達佢自己啦。甚至可能佢自己一啲情緒，佢都唔能夠用言語去表達到。甚至佢好開心，好唔開心，其實佢未必有特別嘅原因添嘅。另外就係一個社交問題啦。頭先我講即係呢個先最緊要。係啦，好明顯嘅，佢唔望人講嘢。或者佢講一啲嘢同你講嘅嘢冇乜關係嘅，好驚誤判係自閉症。唔係嘅，我諗你會接受你嘅，會接受你嘅。咁呢個係一個即係社交問題啦。咁另外第3樣就係啲行為上，好多時佢哋個思想比較固執啲，重複做某一啲嘢，對某一啲嘅物件特別執着，係啦，甚至話題都只係講某一樣嘢咁樣嘅。咁呢個就主要3種嘅特徵。即係你哋都會同你評估咗先嘅。我就冇資格做評估嘅，真係你哋嘅服務啦。即係我哋要有呢啲知識咯，呢啲知識咯，即係設計活動同埋溝通上面，我哋有好啲嘅效果咯。咁同埋有一啲小朋友可能係未被評估㗎嘛，咁我哋會觀察到呢啲情況，咁儲夠資料啦，可能就會同佢家長去傾下，要留意下啦。或者去揾人做評估啦咁樣。即係佢哋都係參與咗你哋中心一啲嘅其他啲服務或者係活動嘅，所以你哋可以接觸到嘅。係啦，同時又觀察到佢有啲情況咁樣嚇。咁另外有一個特徵嘅，即係其實佢哋咧就點解咁佢叫自閉症，好似活喺自己世界咧？其實因為佢哋啲感統啊、感官咧，其實係比其他人咧我叫做冇咁敏感，冇咁敏感，或者太敏感。或者即係有時我哋聽個音樂係覺得好舒服嘅，個聲量係啱啱好嘅。你覺得騷擾啊？係啦，佢會覺得好大聲嚇，但係有時調翻轉喎，即係明明見佢跑緊步跌親，係嘣一聲，佢哋冇乜反應，佢可以繼續企起身繼續玩嘅嚇。咁呢個就係叫做反應唔大咯呢啲。
即係一係過敏，一係就好冷漠嘅感官。咁呢啲就係點解佢哋要活喺自己世界會好啲咧？就因為呢啲太多嘅刺激，其實對佢嚟講佢承受唔到，佢會覺得好驚啦，好焦慮走翻去自己嘅。係啦，咁我情願自己我就唔好接觸咁多嘢咧，我就會容易啲控制咁樣。咁樣其實最終係影響到佢哋社交啊、學習啊、成長啊好多嘢，所以就好需要啲專家嚟幫下手啦。咁你可唔可以話俾你聽，你點樣可以幫到佢哋咧？其實你見咧，我哋呢度有啲工具啦，嚇咁另外我哋喺個治療室裏邊會用可能跳舞房啦，有音響啦咁樣。咁我好清楚我個目標嘅，即係社交上、溝通上一定係要做㗎啦。我反而咧就冇做咁多行為上嘅，但係唔係冇喎？點解咧？就係因為我覺得已經有好多譬如物理治療師啊、職業治療師去幫緊佢做一啲行為啊、控制嘅問題。我反而比較在意佢哋啲情緒嘅，係咯嚇，因為好多時咧啲家長就同我講，我唔明個小朋友講乜嘢，唔明佢表達乜嘢。但係咧每一次我俾佢哋入到個治療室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好自然地嗱，假設我嗰次淨係擺幾條絲巾嘅啫，其實佢望住呢個絲巾咧已經有視覺上嘅刺激啦嚇，因為自閉症人士咧佢嘅視覺嘅感官係比較強嘅嚇，佢見到之後咧，可能佢就會自己攞嚟玩。係啦，即係呢啲啦。冇錯，係啦。咁我就會睇下佢哋點樣玩呢一個絲巾，然後就慢慢去發展成為可能一啲遊戲。係啦，或者咧我譬如嗰次想主題係做自制力嘅，咁可能我就會見佢攞完絲巾玩下嘅時候，我就話而家我會咧玩呢個樂器有音樂嘅，音樂響嘅時候咧，你哋就可以跳舞㗎啦。但係音樂停咧，你哋就要停低咯喎，咁樣。好似遊戲規則咁。好似遊戲規則咁樣。即係放小息啫。咁講，一打咗可以玩。我每一次一定咧，一開始係做一啲走動啊、停嘅動作做熱身嘅。點解咧？我睇到就係而家小朋友返學就係太大壓力，太多規矩嘅。咁我成日通常頭嗰20分鐘都放電嘅，放咗電之後，其實佢攰啦嘛，咪開始有機會佢要專心去聽你講。會有啲玩到唔停得㗎？都有㗎。係咁走嘅咁走。咁要視乎情況啦。有㗎，打側手翻啊，好想倒立都有㗎。尤其是佢哋習慣咗嗰個空間係同你適應咗熟咗，佢知道入當自己嘅世界㗎啦，佢到就。係㗎，會有好，即係可能佢哋有埋一啲叫做過度活躍症嘅症狀嘅，呢啲都有嘅。所以嗰啲更加你要放咗電先，係啦，出晒汗，跟住好攰啦，去飲水，嗰下我就會知OK 啦，啲電放到差唔多啦，我就可以做一啲社交上比較深層次啲嘅治療咁樣。有啲成功個案可唔可以俾大家分享下？即係點樣做完之後佢有咩轉變咧？啲小朋友又即係特別你心印象嘅，都多㗎。譬如有個小組佢係5個小朋友，咁入到嚟就係咧都係用絲巾玩跳舞啦咁樣，咁嗰個都係我開頭個階段去做呢啲小組嘅，咁就係叫佢哋音樂停嘅時候要去停咧。我發覺就係有啲人其實係唔聽到，咁但係我發覺就係我要堅持嘅，停咗就係停啦。咁我就要當然要鼓勵一啲即係做到嘅小朋友，你真係停唔到喎咁樣。然之後咧，其他小朋友咧其實咧好得意嘅，雖然佢唔習慣，但係當見到咧連埋我哋導師啦，係咪5個加8個人裏邊有6個人停咗，嗰2個就會好奇怪啦。咦？點解停啊？咁樣停下啦。咁其實就係咁樣。點解我咁講咧？我要講少少啲科學研究嘅嘢。因為人咧原來有一啲叫做鏡像神經系統喺大腦裏邊嘅。佢就講緊就係如果佢見到一啲人去做緊某一啲事情咧，其實嗰個影像佢係會入咗腦，佢會好似反映咗、投射咗一啲嘅記憶喺裏邊嘅。咁其實透過呢一個刺激佢哋個鏡像神經系統咧，係會令到佢學識下身邊人做緊啲乜嘢啦，講緊啲乜嘢啦咁所以我頭先嗰個小遊戲就係咁啦，即係雖然係啦，你見到人哋停，咦我係又要學下停。
咁樣講，即係由小組嚟講，又有呢個得意喺當中。係㗎，有啲小組嘅力量啊嘛。咁另外我有一個都有好多好心啊，譬如有一個小朋友，佢本身就係逢係跌親咧，都好似入不死身咁樣。哇！好嚴重啊！嗰個係個女仔，好彩我哋係木地板啦。咁手都開繼續。好彩我啦，但係咧佢係即係成日佢本身嗰個平衡力又弱啲啦，好容易跌親撞到人。佢係永遠冇行過。咁但係我覺得呢個其實都唔係一個健康嘅表現。會有危險性嘅就咁樣。冇錯，即係你戒親又冇嘢流血啦，跟住又繼續玩。但係佢本身唔係個神經系統，即係嗰個點講啊？譬如痛覺神經系統嗰度係正常嘅。自閉症人士有一個咁嘅狀況，就係佢啲感官系統係唔能夠正常運作嘅嚇，一係就過敏啦，一係就特別冇反應咯。咁我諗呢個小朋友佢就係冇乜反應嗰種。咁但係我覺得，既然我見到佢咁嘅情況咧，我就要特別做嘢嘅，我覺得嚇，因為即係特別抽出嚟個別同佢做。都唔使嘅，都喺個小組裏邊。係因為佢喺小組裏邊一定係會有跌親嘅，每次都有。留意佢多啲啦。留意佢多啲咯，咁我會話俾佢知咯。佢跌親嘅時候，我話你痛唔痛啊？咁佢又唔理你，繼續話。我係真係鍥而不捨，每一次你痛唔痛啊？然後可能我哋會掂下佢嗰個痛嘅位，提醒佢，幫佢刺激翻。係啦，因為佢個觸覺其實係需要被再刺激噶嘛。咁去到其實只係第4次小組啫。佢已經有唔同啦，就係咧知道自己跌親啦。佢好得意㗎，佢原本係起身就跑㗎嘛。佢嗰次係呆咗，然後望住我。你仲唔問我？我已經問咗。嗰人諗，你仲唔問？其實真係教育緊佢同埋刺激緊佢個觸覺咧。佢嗰次係開始呆啦，真係痛，跟住佢都走。但係起碼你睇到佢意識到，係啦。咁啊後期每次佢繼續跌，我哋繼續講咯。咁最後有一次就唔知道自己邊度痛啊？應該痛喺邊度咧咁啊？係啊，冇辦法。但係我哋要即係掂佢嗰個跌親個位咯。咁最後佢係好有趣，好似我要整到佢喊咁，佢最後佢喊，即係一個小組裏邊佢喊，我就知啊，佢終於即係正常翻。BB 終於出世啦！係啊，都好得意嘅呢個。咁另外有一個就係好嚴重嘅自閉症嘅，佢完全唔可以講嘢，亦都好中意瞓喺地下。咁但係我其他小朋友咧就相對比較輕度嘅自閉症嘅，咁個媽咪就同我講話佢係唔講嘢嘅。係啊，返幼稚園老師都話佢唔講嘢。咁後尾我就留意啦，咁但係嗰係第一次。咁完咗嘅時候我就同媽咪講，我媽咪啊佢有講嘢喎咁。咁佢媽好驚訝啦，梗係。幾大個啦小朋友？5歲。5歲。嚇！佢話佢講乜嘢啊咁？我話我冇啊嗱，我成個小組就係照常地同佢傾偈。我望住佢。佢望唔望我都唔緊要嘅，我照講。譬如頭先臨走嘅時候，我話要翻屋企咯喎，要着鞋咯喎，好唔好啊咁？佢會答我即係佢發咗個聲音。咁我會 take 呢一個係一個佢嘅表達嚟嘅，因為佢完之後咧，佢真係着鞋。咁好似大家有個 response 係啦咁樣。咁其實我係講呢個例子俾媽咪知，就係可能佢期望個小朋友係講翻説話。即係個小朋友未講到清晰嘅言語，佢完全講唔到㗎。即係啲只係發音嘅啫。發音係啦，但係嗰個發音係跟隨我個問題個指示去做。最緊要係互動到。互動啦，然後佢會着翻鞋啦。咁我就話俾媽咪知，其實呢一種就係佢嗰個世界嘅溝通方法。咁我就覺得喺個工作裏邊，除咗幫個小朋友之餘，就係幫個家長去理解個小朋友。係啊，呢個好重要嘅，因為我發覺好多時有啲家長即係過分嘅期望啲小朋友，即係好細個嘢識得自理嘅係咪？小學就要識得做大學論文咁樣。呢個都係呢個社會趨勢嚟嘅，雖然浮誇咗少少，但係我恐防有一日係咁。係啊。咁你講到溝通呢個問題啦，我諗咧好多觀眾可能都有興趣咧。譬如你喺呢個呢一個組別裏面都叫做得幾成功啦。咁有冇啲 tips 同佢哋分享話，如果真係做類似嘅輔導工作啦，或者教育工作，面對呢班自閉症小朋友嘅時候，點樣可以改善佢哋嘅溝通咧？其實最緊要啲指示好簡單清晰啦。
第二就係因為如果係小朋友嘅話，你一定要踎低同佢傾偈。因為我哋講緊就係要有眼神接觸。即係簡單意思即係我只可以同一時間俾一個指令，就唔可以好多指令俾佢咁樣。開頭階段係嘅，係啊，可能頭先講嗰個例子啫嘛。有音樂就要跳舞，冇音樂就要唔準喐噶咯喎，咁樣咯，就係咁樣嚇。咁呢個係一個即係眼神交流嘅溝通啦。第二就係好多時候我諗個文化就係好習慣話俾佢知有咩做得唔好。但我諗喺自閉症小朋友，佢要簡單直接啊嘛，讓佢知就係佢做得好，我哋即刻讚佢，要不斷即係提點強調。即係仲要具體咁話。具體嘅係啊係。咁我諗最緊要係咩咧？就係我哋嘗試咧，就好想佢配合我哋嘅世界。但我調翻轉去諗就係，我哋其實要走入呢個世界。好似我頭先講緊一啲科學研究啊，一啲理論啊，佢哋嘅特徵，其實係讓我哋明白咗佢有咁嘅情況。咁我哋會調教自己嘅節奏同埋個期望。係，我諗呢個都係一個，我覺得對家長一個好好嘅提醒，因為好多時都係啲家長好容易就用咗大人嘅世界，就要個小朋友好似個大人咁，反而佢哋就唔明個小朋友嘅內心世界係點。係啊，咁同埋我諗最緊要係開心地去經歷嗰個。咁呢個更加即係好重要啦。即係要雙方都開心喎，係講緊雙方都要開心喎。係㗎。咁有冇啲 tips 係特別 for 家長，或者你有冇啲説話同啲家長講下咧？我諗好似頭先咁講啦，即係認識佢嘅世界開始，慢慢去喺佢嘅世界陪佢玩。慢慢地佢其實係會模仿我哋嘅生活習慣、生活動作嘅嚇。其實我見其實好多自閉症嘅家長本身已經好努力，呢個係我睇到好欣賞嘅地方。只不過有時面對嗰個即係教育環境咧會有壓力咯。但係我諗都係記住嗰句，小朋友其實喺玩嘅過程已經學習到點去自處，點同人社交。我哋放鬆地同佢玩咧，其實佢已經慢慢有改善。明白。咁咧，我哋就唔好淨係紙上談兵啊！咁有啲咩可以同我哋示範下？啊，呢啲道具會唔會可以同我哋講解下？都可以㗎。不如我哋即時示範啦。介紹下。好啊。嗱，咁樣頭先有試過咧，呢個講個絲巾啦，我都想你哋一人攞一條絲巾先喎。係啦。似而家香港嘅天氣。係點咧？即係好大霧。好啦，咁啊，其實係啦。如果佢咁樣喐咧，可能我都會已經諗到一個遊戲同佢哋玩嘅。點啊？你繼續做先。好，一陣間咧，我哋見到 Louis 咧將個絲巾放落嚟嘅時候，我哋試下嗌佢個名，或者嗌 Louis 個名。係啦，或者同佢 say hi 好冇？好。Hello 又得。Hello。見唔見到啊？見到。Hello。我要扮自閉症啊！睬你哋嗰啲。係啦，可能係咁樣嘅。但係咧我哋就會嗌啦 ，Louis 望住我哋 ，Louis 你好咁樣。好啦 ，Louis 我哋而家調翻轉我到 Aqua 啦喎。咁啊Aqua 你可以喐你嘅絲巾啦。我哋見到佢樣就同你 say hello 好嘛 Hello。咁你有時未必咁快嘅，但係呢一個係即係我就係點樣有時適時去取材啦咁樣。咁又試過咧，有一啲小朋友好得意嘅就可能攞個 cushion 都得。好啊。試過咧，我擺全地都係 cushion 咁樣，佢哋就會自己攞嚟玩啦。咁我有一個咧就可能俾佢學下啲專注力啦，同埋身體平衡啦咁樣。咁我就會建議不如我哋試下玩雜技咯咁樣。咁即係一啲好有趣嘅嘢引佢哋興趣啦。係啦，咁啊攞個 cushion 可能擺喺頭頂。咁佢哋就試下行啦。要行嗰學儀態㗎。但係講緊其實佢哋要學下點平衡啊，點樣專心啊咁樣。呢個就係其實都係配合佢哋本身一啲身體協調啊，一啲專注力嘅訓練嚟咁樣嘅。我哋唔會放過 Alex 嘅，我哋一陣間出去會做啲再大動作啲嘅，好唔好？好啊。好，大家睇住啊。好。you
我哋每日一起身，就好似俾種種無形嘅規限框住，行每一步之前都要聽旁人嘅意見，行每一步都唔容許犯錯。但到底我哋行得咁小心翼翼，為咗啲咩呢？每日為咗未來，為咗升職，為咗3餐2日做嘢做，朝10晚10，忙足12個鐘，唔計較付出有幾多。為咗工作，我哋可以犧牲好多嘢，屋企人、朋友、時間。但有時我都喺度諗，營營役役咁樣工作，得到嘅真係我想追求嘅。即使我哋往往因為好多唔同嘅原因，堵塞咗自己追尋夢想嘅路，但我始終相信，夢想即使冇可能100%實現，但唔可以有101%嘅放棄。係咩身份、咩年紀，仍然可以同一班隊友一齊開心籃球。呢個咧遊戲咧就可以俾小朋友去練習一下控制啲小肌肉啦，同時間咧有一個一齊活動嘅社交訓練啦。咁同時間你見到我哋咧個布上面有個波啊嘛，咁其實喺度碌下碌下啦，甚至拋下啦，其實都俾佢有一個專注力啦咁樣。有時咧，如果而家呢個活動咧就俾佢哋一啲創意嘅舞動啦，咁有兩條絲帶俾佢去喐咁樣嘅。咁小朋友基本上攞住袖子咧，其實已經咧好自然去喐嘅。咁我哋會盡多啲佢嘅創意表達啦、鼓勵啦。咁慢慢咧，可能我哋會俾啲主題嘅。可能咧我哋用呢個袖子同人打招呼先咁樣。咁當然有啲自閉症小朋友佢未必會咁主動啦，去咗嚟做多樣嘢啦，係啦。咁可能作為一個小朋友可能主動少少走去同佢打招呼咁樣，哇你好咁樣。若然咧有一啲比較主動啲嘅，可能我哋學下，我哋不如學阿 Louis 咁樣咯，呢個似咩動漫啊？覺得可能係蝴蝶啦，企鵝啊，企鵝啦，我哋一齊試下扮企鵝先。我哋見到企鵝係打下招呼好唔好咁樣？咁有時佢哋可能會肯打招呼啦，有時唔肯咧，咁唔緊要嘅。但係佢會見到我轉動作，好似試下跟阿 Alex 哥哥咁樣，係啦。有時咧佢哋會覺得好似嘅，咁我哋會估咧真係好似喎，係啦，就係啦，阿爸咧就會喐埋個喎隻腳，
我哋又試下喐腳先。有時透過小朋友同佢講做嘅呢個動作咧，會變成一啲新嘅動作。向後又得咁樣。係啦，咁喺呢個過程就係好開心啦，又減到壓啦，甚至咧我哋會有啲表演時間嘅。係啦，邊個想表演先啊？好啦，咁啊 Alpha 表演啦。咁呢種係一啲咧，即係個人空間嚟嘅。好啦，多謝到 Louis 啦，係啦，我會俾掌聲啦。你點喐都好，我哋都係鼓勵佢，俾佢係自己嘅過程啦。我哋要一齊跳翻落先，我哋試下走去唔同嘅地方，係啦，係啦，非常好喎，係啦，咁咧呢個就係一個過程咧，俾佢哋去有創意啦，亦都可以去表達佢自己啦，亦都同時揾機會俾佢哋一齊變成一個社交一個活動。咁對於自閉症小朋友咧都好有用嘅，真係好刺激我啊！咁咧，我哋玩就玩完啦，咁我又要講翻少少正經嘢咯喎。我諗咧好多觀眾都會好有興趣。既然舞蹈動作治療咁好，去邊度可以有得學咧？其實而家喺香港咧就未有一個咁樣嘅專業訓練嘅。反而就如果真係有興趣學咧，可以揾下唔同國家嘅舞蹈治療協會，裏邊都有一啲資源咧，講緊喺邊一度可以讀包括咗美國舞蹈治療協會啦、英國啦、德國啦、澳洲啦，咁內地而家都有嘅，咁可以透過啲網站可以揾到個學習途徑。除咗啲咁專業嘅想學，可能有啲家長即係小學可能真係想學一啲小嘅技巧啊咁樣。即係嚟到幫自己小朋友，咁有冇呢啲咁嘅渠道啊？你幾時開班啊？係咪？其實間中現在嗰幾位治療師係間中都會有開呢啲咁嘅工作坊，咁甚至一啲社會服務機構，其實佢都好想學下一啲簡單嘅技巧，點樣幫到啲服務使用者嘅。咁可以密切留意。係 Alex 都會喺我哋嗰個 Facebook 嗰度留低佢嘅聯絡方法。好啊，好啊。咁好啦。你會有啲咩大計咧？講到落嚟呢度，不如就同大家講下。好啊，咁其實預計我8月嘅時候個舞蹈動作治療就會完成個訓練啦，攞到個認可資格啦。咁我 master 嗰個表達藝術治療有同時間一齊去攞到個認可資格嘅。開班可以。都唔係叫班嘅，因為其實我而家本身喺工作上面都好多機會應用到呢一啲嘅即係專業訓練咁樣。咁我最想係點咧？真係以後係專職去發展呢兩類嘅工作，一啲藝術同心理治療有關嘅工作。咁因為呢個係我興趣啦，同埋都花咗咁多時間。我亦都睇到呢幾年實習裏邊真係睇到嗰種成效。我亦都好想呢一啲藝術治療喺香港可以普及。咁最重要係咩咧？就係因為呢啲藝術治療啊、舞動治療其實都係外國傳人嚟。我覺得香港係需要一種時間，亦都需要有一班人咧去發展佢有本土特色、本土文化嘅一種即係藝術治療。咁我希望我Aqua啦，同埋即係自己啲同學可以一齊去做到呢一個嘅起步咯。我都好贊成同埋好睇到個需要性喺度。譬如我哋而家睇到話啲小朋友功課好大壓力啊咁樣。又要俾時間玩，我諗除咗佢哋玩之後，積壓咗好多情緒啊！佢哋唔係淨係玩可以即係就釋放到甚至可能佢哋需要一啲更加專業嘅人士嚟到幫佢透過一啲活動啊、舞蹈啊咁去幫佢哋消除或者釋放翻佢積壓咗嗰啲情緒。我哋成日都話咧，雖然個名叫做治療師啊，但係唔係代表話嗰個人要有病先去揾治療師，其實係一個成長嘅嘢咯，即係陪佢哋成長啊，個個都有發展空間啊。我又可以揾你幫，你又可以揾我幫咁樣，咁就最好啦。咁好啦，最後想你俾翻一個身心靈嘅小貼士，大家帶翻屋企用。我諗
舞蹈動作治療講緊就係佢好相信身體一啲好自然流露嘅表達啦咁樣嚇。我估就係我哋可以大家留意下，都市人咧好多腰酸背痛、胃痛，係咪啊？頭痛唔喐咁樣。係啦，頸筋膊痛都有咁。若然如果排除咗係一啲身體生理嘅問題嘅話咧，可能我哋要留意下啊呢個胃痛點解成日出現咧？可能就係同我哋個情緒啦、壓力有關嚇。咁其實身體就係好坦白話俾你知，其實我唔舒服啦，我頂唔順嚇，我唔係真係胃痛，不過係有壓力啫咁。若然你可以留意到呢啲身體俾自己嘅訊息咧，咁呢個係一個第一步好好嘅意識嚟嘅。awareness 係啦，呢個意識嚟嘅，去留意到。第二就係當然如果你想嘅話，梗係可以揾治療師啊，揾一啲社工去幫手啦，或者心理學家啦咁。若然你話我想自己去俾自己調整下，平日都可以幫到自己嘅。咁譬如頭先講，如果你係膊頭好攰，係因為壓力嘅話咧，其實可以翻屋企揾首好柔和嘅音樂，或者你好中意嘅音樂，由痛嗰個位開始去喐，係啦嚇，然後俾自己去放鬆一個好私人嘅空間咁樣嚇。咁其實可能一首歌兩首歌舞動一下，緊下壓，俾一個咁嘅空間自己，其實你已經可以有一種平衡嘅即係作用喺度。即係翻嚟跳翻拍舞先，都可以嘅。好，我哋今日真係好多謝 Alex 上嚟同我哋講呢個咁有趣又咁有 powerful 嘅一個藝術治療項目。好，我哋有機會再請你上嚟，好嗎？多謝你，多謝晒，拜拜。拜拜。